兩個女仔秘密學師。如果你有睇開我哋咧，應該知道發生咩事啦。所以而家時間翻嚟個半月前先，曉欣即將做完 chemo 啦。距離佢最後一次治療咧，仲有個零月，所以我諗住俾佢驚喜佢，就係要舞獅啊！不過咧，舞獅嚟講，梗係唔可以我自己一個貿貿然就進行啦。所以咧，我已經揾咗一班師傅嚟拜師學藝啦。仲有呢個係另外一個支援 Desmond。Hello。佢咧會係我嘅師美啊。仲有我哋經理人 Money。Hello。我要阿曉人，所以唔可以俾人泳知，我哋要提前傾咗先。咁不如就食個飯傾埋咯。即係我而家就扮你經。除咗我哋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內應就係曉欣嘅屋企人啦。佢已經問咗管理處，管理處話可以嗰啲咯。係咪佢有位嘅度？好，咁應該冇問題。好嚟，慢慢落，係啦，可以，係啦。誒，試下我哋打井咯，我哋一齊試下。呢個係我哋最原始嘅鴨腿。你抬住佢隻腳咯。係啦，我哋先拉右腳先啊，右腳 OK。你隻腳要晾咗呢一度，晾去呢度，然後再晾嚟呢度。係啦 ，OK， 我哋會幫你嘅。OK， 我哋。放心少少，係啊，傾下偈，好唔好啊？係。拉完筋就要練第一個動作啦，獅頭即係我啊，要跳起，然後企定喺獅尾嘅大髀上邊 hold 住，稱之為雙腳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就跳先啦。嗰個膝頭撞到心口嘅。門跳高。誒有 OK。係啦，可以喎。我哋要知道個原理係要一齊踎低，一齊起身嘅。係啦，好，試一個雙腳。係啦。呢個係基本功嚟嘅。小跳，大力。係啦。Sorry。係有少少刺激嘅，佢 hold 得到你㗎，你可以慢慢踩都得㗎。點樣慢慢踩啊？唔係我 land 嘅時候就已經要喺嗰度。唔使即刻嘅，你先上去挨後，咁你 feel 到佢墜緊落嚟啦，你隻腳先慢。佢係 hold 住我嘅。hold 住你嘅，hold 住你嘅。OK。放鬆啲係啦。跳。係啦 ，good。冇錯，有 feel。跳，大力。咪先。亂咗，嗰邊唔啱。輕，大力。好，坐馬，落馬獅尾，係啦 ，very good。一次成功。係啦。挨後，哎呀，挨後。好驚我踩親其他地方。係啊，所以一定要微微開腳。發力。誒，手往前邊。哎。企唔直喎。OK。落。好。哎。收晒。係啦，你爭啲。哎，都可以。哎。啊，呢個嗱，你個 feel 都係唔會腳震嘅，企咗上去。佢高啲啦，我啲我唔同嘅。少少啊。練嗰陣唔覺，返到屋企先發現原來周身瘀晒。第一晚條腰痛到連打側瞓都有啲痛啊！略練完雙腳就要試下拎埋獅頭做第一組動作啦。試下推高先，我哋。哎 ，OK， 有 feel。係。推唔到啊1、2、3、4、5，落翻嚟，推高，翻嚟一次，唔使咁樣嘅，就咁搭前得噶啦。我哋咁樣一下，揼上去，開翻嚟。誒，呢一個開合跳啫嘛。OK。係 good。因為你落嚟嗰下都要推好多力嘅，依下要慣依下。
為咗第二次練習嗰陣舉得住個獅頭，我做 gym 嗰陣都舉下餅，等自己大力啲啊！師傅一共幫我哋度咗3 part 動作，第2 part 嘅重點係到時要同曉欣互動，同埋推高獅頭嗰陣要配合新嘅步伐，好似唔難，但原來最難嘅係你試下圍住佢望下佢先，1個、2個、3個，搭過去，跟住就開翻佢，係好詳細嘅㗎。係啦，可以。係啦，係。通常都會摸下你。佢通常都會摸獅子㗎啦。我覺得其實掹獅頭嗰隻眼好難。落咗架，跟住你隻手空到水奶。咁樣托住都可以。哦，咁樣幾好試下喎。喐下。顧得住跳起，又顧唔住個獅頭，顧得到個獅頭又甩 step，又唔記得隻腳又點？唉，喂，hello。想問下你點解會應承參加今次呢個驚喜企劃咧？嗱，其實由你揾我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即刻喺 channel 度睇，即係你哋嘅片啦，同埋知道你哋嘅經歷咧，我覺得我哋好需要支持你哋咯，同埋叫做辟邪，即係我哋舞獅嘅傳統，旺一旺佢。咁其實你哋玩咗舞獅有幾耐？我由00年開始至到而家，去到今年係大接近26年啦。即係我哋叫做中咗獅毒咯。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又有獅隊喎，咁啊認識咗阿龍師傅，即係我師兄，咁啊再認識埋啲師兄弟，咁啊一路一齊成長，一齊表演，一齊比賽，去到10年前咧就建立咗呢個團隊去自己去營運咯。本身我哋係副業嚟嘅舞獅，慢慢長大嘅時候，你覺得自己好需要做呢一件事，同埋喺香港傳統文化已經慢慢沒落，因為我哋想一路 keep 住呢個宣揚呢個傳統文化，就更加一齊去推，同埋培育啲小朋友一齊去成長咯。呢個係我哋嘅目的㗎。點樣整親㗎你？你見到上面嗰個圓圈啦，叫餅啦，咁餅邊係利㗎嘛，鐵嚟㗎嘛，咁樣一刮餅咯。受傷嘅次數多唔多啊？我應該係最多嘅。練完咗咪或者玩美龍骨揾到個餅，有個半個餅喺度。全部都受咗傷啊！受咗傷先叫玩好先。我哋休息咗3日啦，覺得自己可以喐到啦，咁啊翻嚟試一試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咪下次咯。你要克服自己咯，你唔可以話驚你就唔跳咯。係啦，我就驚完翻嚟玩嗰個。我就驚完，佢本身有同我玩嘅。10年前，睇唔出你。我咪最緊要係，如果你得個獅頭驚或者獅尾驚嘅話，就係影響到大家。你見我而家仲喺度就係 OK 啊。如果我唔喺度就係我唔敢跳啦。咁你覺得我呢個新血做成點咧？暫時係 OK 嘅。第一堂都已經好快跟到個進度，即係都有啲意外嘅。其實係，即係都扯住練啦，唔係話練下停好耐先再練。值得一讚，係啊，真係，尤其是 Desmond， 勞苦功高，幕後嘅功臣嚟嘅呢個係。擘大啲隻腳，坐。哇！你好辛苦喎，Desmond。係啊，低啲，要同佢係啦，你要就翻佢高度啊，所以你要同佢個腰係水平先得。因為如果你就踢一腳咧，有落台嘅。去到練習嘅最後階段，係時候正式着起全套裝備。我哋要真係戴呢個正式嘅獅頭去練習啦。而家 Desmond 要戴咗個獅尾嘅獅皮先。哇！可以入去擺翻好你平時嗰啲 pose 先。重唔重啊 Wing？你到時做雙。唔重還好，我咩都睇唔到喎，原來同練習嗰個比。睇唔再嚟就係成套表演嘅最後一 part，要練好拋青同埋舉旗，確保唔會有任何甩漏啊！佢高啲就唔會踩獅皮。我覺得有 double 辛苦咯，但係我係好難
隻手掉出去，個口打開咁樣做，即係我有少少唔係好協調到。好近㗎咋，佢都係。去到嗰個高位，聽完就開。只係擘大咗口，去朝邊好啦。第高，呢個靚。拋出去我哋，倒開。聽日咧就會係我哋驚喜嘅驗收日啦。我覺得聽日可能都會緊張到唔知講咩好，所以咧趁呢個表演前一日，想同大家講下點解我會想俾呢個驚喜曉欣啦。我覺得佢病咗以嚟呢幾個月咧，真係好叻啊！我都唔中意成日睇住，又唔舒服咁樣。但係嚟到呢一個 moment 咧，我就好想好好咁樣紀念一下佢挑戰成功嘅呢件事啦。好記得我哋去自蓮淨苑拍食齋嘅嗰一日咧，佢發現原來佢點樣去面對呢件事，分享多啲呢，係對同行嘅朋友呢，可能係有一種意義喺度。嗰一刻我聽到之後，我覺得好感動咯。其實我自己都有好多屋企人呢，係因為癌症而離開嘅，所以我知道有一個開心嘅例子係一支好大嘅強心針咯。我就好想俾一個驚喜佢，當係我送俾佢嘅一個小禮物啦。我早咗搞掂，而家可以過嚟。你覺得佢會有咩反應？我覺得佢會係大家唔好太 expect 會有嗰啲好 drum 嗰啲相擁而泣嗰啲咯，因為我哋通常都唔會嘅。個劇情咧就係、喂，留心呢條斜路一望到咗，咁我哋就起鼓啦。假設曉欣嚟到呢一度，跟住我哋就帶佢過嚟。我點解隻緊張？跟住兩種唔緊張有兩隻。兩個女仔，加油！咦，佢差唔多出發，加油啊！呢邊好睇啲。OK。咁突然嘅？重新出發，真係見到我正。係發生咩事啊？俾你嘅驚喜啊！就係咁咋？係啊，真係純粹驚喜咋？係啊！我冇諗過你會為咗俾驚喜我搞咁大單嘢啊！我哋練咗1個月啊！呢個係 YouTube 唔會出㗎？會㗎，我哋。
一齊嘅全部都。佢哋係義氣幫手㗎。好犀利啊！多謝你哋啊！嚇死我啊！我啱啱一直個樣都係。我見到啊，我喺個獅頭入邊。好勁啊！喺度。好勁啊！啲師傅好勁㗎，係佢哋教我㗎。犀利啊！接盤生菜我今晚拎翻屋企煮啊！呢棵幾分點米先？嚇死我！耶！辛苦晒啊！好重啊！呢嚿嘢。係啊！你平時拍個 shot 都手震嘅喎。你估我頭先冇手震啊？你好勁啊！你好勁啊！乜你拉住？我仲係覺得你好勁啊！我原來你覺得呃我出去㗎？假㗎，嗰單嘢都係假㗎。哇！我勁認真喎！呢個驚喜先係真㗎。耶！多謝你哋。再加上今日個天又幫晒你，本身係落雨係啊，㗎。落咗咁多日雨，今日仲要出晒太陽，係啊，非常之一成功。天都乾晒。好大原因都係你，我哋係輔助你嘅啫。唔係，我覺得你哋係好識得教我咯。我一開頭係驚我太少時間嘅，個幾月啦。其實我係冇諗過我可以做到頭先嗰些嘢。你哋抽時間特登嚟同我練習，跟住嗰個氣氛好好咯。但係唔係容易嘅，我呢啲係最 basic 嘅嘢咯，即係大家唔好覺得好易啫嘛，完全唔係。喺我哋嗰個做教練咧，教你呢一位學生同埋 Desmond 做你 partner 咧，我哋都覺得你哋嘅進度係非常之良好嘅。好用心，真係明顯係有翻去有温書，我哋都好成功咁㗎，我哋可以成就到呢一件事。令我覺得好安心幫到你哋，我覺得係好滿足，係滿足感，我哋自己團隊都成功滿足啊，係啊。 feel 到你哋真係好中意舞獅呢一個運動咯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創烹一眾師傅，無論係龍師傅、燕師傅，仲有其他，真係勞苦功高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好啦，今集驚喜大成功，支持你由今集開始強勢回歸㗎啦。好強啊！啱啱個氣勢。我放翻3個月假先啦，你頂住啦。好強啊！好啦，強啊！今集完啦。記得 CLSS follow 我哋 IG。我仲係俾啱啱嗰啲哇嗰啲聲音，虛嗰啲聲音仲喺度啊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難咗㗎嘛？難做嘅唔好做。做啲過場俾你。生菜係啊，跟住咁樣跌落嚟，咁跟住就成功咁樣咯。唔好笑。好似仲啱個好精彩啊！但係我好精彩啊！好啦，有你呢句我都覺得好夠啦。勁啊！全部人我都係，你而家同我同 level 啊！你哋好撚勁啊 It's my pleasure。